你嘅初生 BB 喺瞓緊覺嘅時候，點解有時會係咁喐，係咁叫，甚至乎有時會擘大咗隻眼？究竟佢係咪瞓緊覺嘅呢？應唔應該去抱起佢？應唔應該去拍下佢呢？我個女咧啱啱出世嗰陣咧，佢夜晚瞓覺真係超嘈啊！即係佢會好似有啲講嘢嘅聲啦。究竟你係咪同我講緊嘢？係咪真係瞓緊覺㗎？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大家就唔使咁擔心，因為咧佢的確係瞓緊覺嘅喎，好大機會。因為咧喺初生 BB 嚟講，佢哋嘅睡眠週期咧分為活躍同埋非活躍嘅狀態。其實活躍嘅睡眠狀態咧係佔咗50%嘅，即係有一半嘅時間咧佢都可能好似好活躍咁，但係事實上佢係瞓咗覺。咁如果呢個時候咧媽媽去搞佢啊，反而真係有機會去搞醒佢嘅喎。一般初生 BB 喺瞓覺嘅時候咧，有啲輕微嘅小哭聲啦，輕微嘅扭動都係正常嘅狀態嚟嘅。但如果佢伴隨住一啲非常之尖叫啊、刺耳啊，又或者係佢喊得好勁，面色甚至發紫啦，咁其實呢個時候咧真係有啲唔妥，一定要去睇佢，同埋有需要咧記得去帶去醫生嗰度檢查一下啦。我嘅初生嬰兒課程咧會帶你一步一步咁樣學習 BB 嘅睡眠知識，令到你可以好有信心咁樣幫助佢慢慢延長睡眠，仲有菲律賓文同埋印尼文嘅內容㗎。而家仲有早了解優惠，有興趣 inbox 我了解啦。